《黃帝內經》係點樣講男仔女仔嘅成長關鍵期嘅咧？咁啊，女仔以7計，男仔以8計嘅。咁啊，女子7歲，男子8歲啊，齒更發長嗰時候咧就開始換牙齒啦。咁咧就有啲人咧就好早換牙齒，早咗1-2年咁樣啦。其實有少少偏早熟嚇。咁啊，27天癸至，28天癸至。咁啊，女仔咧14歲咧就開始嚟月經啦。咁啊，男仔咧16歲咧就精氣滿瀉。咁其實嗰時候係可以生到小朋友嘅。咁啊，37腎氣平均，增牙生兒長極。咁啊，38腎氣平均，所以女仔咧21歲，男仔24歲，我哋嘅牙齒同埋骨頭已經開始固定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想個小朋友咧可以生得高少少嘅話咧，咁你係女仔21歲，男仔24歲之前叫佢多啲做下運動，跑下、跳下、打籃球咧，可以生翻高啲。OK。咁咧47筋骨堅，身體成強；48筋骨隆盛，肌肉滿壯。咁嗰時咧就女仔28歲，男仔32歲，嗰時候筋骨係肌肉咧係最強壯嗰個時候啦。咁如果你想練肌肉靚啲嘅話咧，咁其實20幾歲到30歲嗰時練係最快嘅。咁啊，女仔咧5、7陽明脈，須面似朝發似墮。女仔35歲咧，就面部開始出現一個衰老嘅狀態，好似皺紋啊，頭髮開始甩翻少少咁樣。男仔就冇咁快呈現喺面上嘅衰老，但係咧佢係58腎氣衰，發墮似枯。所以你40歲左右啲男仔好多時候，喂，頭頂咧已經甩咗一大缺嗰啲頭髮啦，咁因為腎氣衰啦嘛，開始甩髮啊，牙齒開始鬆動啊。咁咧6、7、42啦，咁啊3陽脈須面皆焦發似白。嗱，男仔咧6、8陽氣須面焦白，面焦發鬢斑白。咁所以咧，女仔42歲，男仔48歲嗰時都係呈現一個衰老嘅狀態啦。咁啊，面部開始有嗰啲眼袋啦，皮膚下垂毛孔大啦，嗰啲咁樣咯。咁但係咧，你要知道女仔35歲面部已經出現開始衰老嘅狀態，男仔48歲先開始呈現喺面上嘅衰老狀態。咁所以同年齡層嘅男仔同女仔咧，男仔係襟老過女仔嘅。咁所以女仔係好注重一個面上嘅保養嘅問題，但係男仔要有補腎氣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有心免力不足啦。OK。咁啊，到7、7任脈虛啦，就講明天癸竭。咁啊，7、49歲女仔咧就要絕經啦，咁啊冇卵子排噶啦，就再生唔到 BB 噶啦。咁啊，男仔仲可以老咗，仲可以生到小朋友噶喎。咁咧佢7、8肝氣衰，根不能動，天癸竭精少。只不過咧佢係因為腎氣衰，但係佢仲係有精子，只不過比較少啫。但係咧佢係因為腎氣引起肝氣衰嘅話咧，就筋骨已經好僵硬啦嚇。咁啊，男仔88則始發去64歲啦，啲頭髮甩到7、7、8、8啦，啲牙齒又開始啦，就開始衰老啦。咁咧腎咧係主先天噶嘛，咁但係腎亦都係主水噶嘛，水係生命之源，咁啊其實腎係好重要嘅，所以我哋要顧好個腎，同埋個腎好咧，其實係可以決定到你嗰個長壽嗰個程度啦。就好似有啲人真係腎衰竭咁嗰啲咧，咁其實真係你嘅腎有時係好快影響到個心臟，有時就好快咁樣咯。